Hello， 各位同學好，而家咧就教大家咧點樣能夠可以咧將呢個噴噴咧發揮到係淋漓盡致嘅。平日咧我哋如果就咁噴嘅話咧係有效嘅，但係如果你想令到佢個效果更理想嘅話咧，先搖一搖佢，因為咧啲分子咧可能有時有機會會沉澱啊各樣嘢，但係因為佢係屬於呢個3000度以頓嘅科技咧，就可以其實搖一搖佢咧 active 佢咧係效果更加理想嘅。好啦，搖一搖佢之後咧，平日我哋噴嘅話咧係咪好正常？你都會咁樣噴啊？正常咁樣噴3下啦，但係我發現咗咧，我就咁噴嘅話，同有另外一個技巧咧係爭得好遠嘅。另外一個技巧個方法係點樣咧？我哋先打側個面，然後臥高頭。你臥高頭嘅時候咧，其實感受到咧呢塊面咧有少少扯扯地上去嘅，即係個感覺好似係扯住啲皮膚咁嘅感覺。我哋就將嗰3下咧就變成係頸、面、額頭咁樣噴法。嗱，睇住啦喎，頸、面、額頭，跟住就 hold 少少時間，可能大約 hold 1、2、3、4、5，跟住翻嚟。你望唔望到我塊面嘅反應啊？頭先我咪淨係噴呢度3下嘅，咁跟住而家呢一邊嘅話咧，我就係刻意地托高個頭嚟噴，你睇唔睇到兩邊嘅差別啊？你睇下呢個角度咧係好斜好靚嘅，但係呢個拳咧依然係好高嘅。點解呢個效果會做得到咧？原因係咁嘅，因為經過我哋嘅淋巴系統吸收咧，先噴淋巴，然後你塊面有少少一個角度扯住個，即係等於好似咧你剔起咗個面啊！你如果下垂嘅話，就咁剔住個面，個面係咪會高啊？見唔見到啊？你一剔起佢咪會斜嘅。但係如果你將個面一打側嘅話嚟去噴咧，佢成個角度咧就好似我哋定型咁啊！我哋係咪先吹咗個頭先？吹完個頭之後，你先噴定型水嘅，而一個原理係一樣。將佢打側斜斜地嘅時候一噴，然後 hold 佢5秒嘅話咧，你翻轉頭一睇咧，已經睇到2個 difference 㗎啦。你哋望唔望到啊？呢個角度咧，個顴骨呢度係升高好多，呢度係低少少嘅。嗱，呢個就係我噴面嘅心得，大家可以試一試。你哋可以試下就咁正面噴3下，同臥高個頭咁樣噴3下，然之後再望下個 difference。大家試下，我覺得認為呢個係最好嘅效果。